其實成件事好震撼。我覺得係都幾困難，因為做手工嘅時候，又要用 cutter 啦，又要用即係手好難控制嗰個力度，一撳落個黏土度咧就好易有手指無人，一撳落去咧又要重新搓過咯。今日佢哋整嘅嘢咧非常有創意咯，我開頭就係叫佢哋咧整一啲very stone 嘅啫，但係佢哋咧最後咧都整好多唔同非常有創意嘅嘢，大家期待去睇啦。認真嘅，做得好好，因為唔係嗰件物品係幾完美，係因為我見到我自己同埋弟兄姊妹用個心嚟做，就係見到自己啦，或者弟兄姊妹啦，即係用個心去做出嚟咯。希望大家中意啦。大家弟兄姊妹咧係好同心嘅，好齊心嘅。就算咧有困難咧，但係我哋都可以互相幫助嘅。哇！今日嚟整手工好難啊，對我嚟講，因為我一啲藝術細胞都冇，所以都係多謝大家教導。我整嗰個膠牌啊，點不知原來大得滯，咁咧放咗入個焗爐喎，哇！睇住佢咧攣埋一齊，係啦，哇！好在佢散翻彈翻直，哇！好奇妙啊，好開心嘅。所以咧，我哋就睇得到咧，原來我哋今次喺呢個短宣嘅過程入邊咧，有啲嘢都真係唔係咁容易嘅。總之我哋咧已經係安排得好好咯。我哋希望咧，到時咧，上帝都會幫我哋啦，幫我哋為我哋預備啦。佢嘅預備一定係會超乎我哋所想所求嘅。等一陣停一停先，大家唔係以為我哋今次太難短宣而賣，只係會賣藝術手作啊嘛？其實我哋仲有料理達人禮珍姐嘅手作曲奇，同埋人文大師即場製作嘅咖啡同埋果茶噶。而家就俾我嚟帶大家去我哋嘅曲奇工房啦。咁而家咧，我咧就去擠花啦。咁有陣時咧就唔需要擠花嘅，整啲形狀就得噶啦。咁咧焗完之後咧，就知道個效果係點啊！曲奇焗完啦，出爐啦。今次嘅曲奇咧唔係請大家食嘅喎，點解要整啊？因為咧我哋咧7月29至8月5號咧就太南短宣啦，咁我哋會義賣曲奇籌款，請弟兄姊妹多多捧場。請大家一齊支持太南短宣義賣。咁請大家咧去支持我哋。我就第一次去呢個太南短宣。我第二次。咁我哋咧今次咧希望你哋可以支持我哋喺禱告當中去托住我哋呢個太南短宣嘅。請大家支持太南短宣隊，請大家支持太南短宣隊，請大家支持太南短宣隊，耶！